今日係5月23日，亦都係我哋喺銀川嘅最後一日。離開咗酒店之後，我哋先去咗紅馬路枸杞採摘園。我哋班長者個個都對養生好有興趣，所以講座嗰陣個個都好投入，仲買咗好多黑枸杞同枸杞汁，滿載而歸。之後我哋去咗賀蘭山睇壁畫，嗰度山崖上邊刻滿咗幾千年前古人留下嚟嘅壁畫，仲有一啲似人非人嘅神秘面孔。企喺呢啲岩畫嘅面前，真係好似穿越時空。因為天氣太熱啦，我哋每人整支雪條、雪糕食下先。感受到遠古先民嘅生活同信仰，每一筆都係佢哋同天地對話嘅痕跡。跟住我哋就去午餐啦。午餐係個團包咗個陽春麵，所以冇乜點影。跟住我哋去咗鎮北堡西部影視城，有啲團友之前已經去過，所以佢哋就揾咗有遮陰嘅地方休息，而我呢，就同幾位未去過嘅朋友四圍遊走，感受下影視城嘅獨特氛圍。我哋幾個喺度玩得好開心，雖然我哋已經唔係18歲，但係我哋喺呢度可以揾返18歲嘅童心。我哋帶住青春嘅氣息離開呢個電視城，原石酒莊。我哋特別請江師傅車我哋去參觀酒莊嘅。喺嗰度我哋了解咗好多關於中國葡萄酒嘅起源，仲品嚐咗原石嘅葡萄酒，真係一啲都唔比外國嘅遜色。我哋仲買咗幾支返香港添。晚餐之後，完成咗咁豐富嘅行程之後，我哋就搭上咗前往呼和浩特嘅通宵卧鋪列車。聽朝7點就會抵達，今晚會喺火車上高過夜，瞓醒就到㗎喇，到時再同大家見面。如果各位對銀川呢個地方有咩問題想問，或者你哋曾經去過，歡迎喺下面留言同我哋分享下你嘅經驗同心得。我哋聽日呼和浩特再見，拜拜。